好，而家去咗別府一間叫做新學田嘅酒店。好，哇，相當大間，二毛間啦。呢度就瞓覺嘅呢個瞓榻榻米。呢度咧門口玄關位。好啦，呢度入邊你估係咩咧？梗係叮當大雄嗰啲啦。冇錯啦，就擺晒所有被起鋪啦。咁啊鋪喺度瞓覺咧，就喺度瞓覺。咁啊有專人嚟煲嘅。咁出邊咧就係個客廳，有一個咧有呢個叫開放式廚房咁啦。有個煮嘅嘢食，煲個咖啡啊咁啦。出邊咧就係露台啦。哇！聽朝咧應該望到海景嘅喎。呢度啦，遠處就係海啦。好，有海景嗰陣咧，再影靚仔啲。房間咧，朝頭早咧就會睇到日出嘅。不過可惜今日咧有少少雲。前面嗰位咧就係啦。好可惜，今日有好多雲，呢個咧就係日出啦。